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瑩，呢期同大家介紹呢啲嘢，有呢隻係磁吸自拍神器去收術噶，同埋呢個呢，呢一排最 hit 嘅嗰啲手揸式遊戲機，同埋呢隻上一期同大家介紹呢隻 mini 版，依家到咗一隻加大版，真係一模一樣嘅水果牌嘅17功能，同大家介紹下，同埋有呢隻。呢隻咧係一個洗牙沖牙器，佢裏面有配好多頭嘅，但係都同大家介紹下功能。加埋呢隻手部按摩，但係都一樣介紹下功能。同埋呢隻咧呢期有福利㗎，一個矯正我哋後背嗰個背夾。我而家同大家介紹下呢部遊戲機，佢呢個咧遊戲學呢啲都可以自己選擇㗎。遊戲咧佢裏面有好多幾千種㗎，佢自己設定你自己中意，同埋咧呢度語言咧呢度學全部都可以自己咧設置㗎。如果學粵語啊或者咧其他地方其他國家咧都可以設定自己要嘅語言。呢個咧同我哋嗰啲手揸嘅嗰啲遊戲機係一模一樣㗎，同埋咧佢呢隻款佢係去連喺電視嗰度㗎。遊戲就自己呢度選擇，遊戲咧好多都係好經典嘅，以前咧有嘅，或者依家新嘅嗰啲好 hit 嘅遊戲全部都有，按鍵啊、使用啊都係同嗰啲遊戲全部一模一樣。呢個咧佢喺呢邊啊，俾大家睇下嗰個設計，同埋咧呢度佢我哋裡面係有送埋內存卡俾你嘅啦，加埋咧佢呢度。佢自己咧，如果入玩遊戲嘅時候咧，經嘈住隔離咧，聲音大細你都可以自己調。內存卡口喺呢度，我哋有加埋內存卡。之後咧呢度搖緊都係同嗰啲全部一模一樣㗎。如果有時單獨玩就喺呢度玩，如果多人嘅話咧，可以加多一個遊戲手柄就可以同步玩㗎啦，或者播放喺電視嗰度都可以。冇電就可以直接咁樣 Type-C 後充。同埋咧，戴耳機都可以。顏色咧，我哋係有咁多顏色俾大家嘅。我依家用品就擺住三隻顏色，但係我哋仲有其他顏色。如果有興趣咧，去到時過嚟鋪頭睇下嗰啲遊戲，加埋睇下嗰個手感。呢隻咧真係性價比好高。我哋依家咧係有做緊粉絲特價㗎。我哋原價咧係賣260蚊，但係粉絲特價我哋係188蚊一部。佢呢啲語言咧就可以自己選擇，你睇下咁多國家㗎。遊戲嗰啲模式咧設置裡面都可以自己設定㗎，你睇下簡體、繁體呢啲全部都可以㗎，或者英文呢啲都可以。因為頭先我個界面就係英文，如果要繁體就撳呢度，之後撳個確認鍵就可以㗎啦。OK， 接落嚟同大家介紹下呢部，上一期咧就係呢隻細版㗎，依家呢隻咧係加大版㗎。真係同水果17嗰隻一模一樣㗎，俾大家睇下。佢咧同我哋手機係功能係全部一模一樣，同埋咧 WhatsApp 啊、呢啲 TikTok 啊或者 YouTube， 我哋呢啲都全部有下載好㗎啦。同埋咧，我哋呢隻咧係行 Google 系統㗎。佢咧呢隻我哋係全球都可以用㗎，同埋呢隻係高版本嘅，因為呢隻咧有好多版本，所以我價錢喺呢期我就唔報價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到時加我哋微信，問下價或者過嚟鋪頭呢邊睇下，因為呢隻有分好多唔同版本㗎。俾大家睇下個款式，充電都係 Type-C， 同埋裡面嗰個配置，我哋喺香港插數俾大家㗎。同埋咧耳機啊，呢啲殼啊，全部都有。如果有需要都可以幫手貼下嗰個玻璃網貼，可以送俾大家。依家就同大家介紹下呢隻咧係新款㗎，有加埋磁吸。如果有啲人咧中意後面呢度有磁吸，就直接咁樣吸上去。但係咧，如果你手機唔係磁吸，都唔使擔心，我哋呢裏面咧係內有設計，佢直接咁樣夾上去都冇問題㗎。呢度你睇下，咁樣直接夾上去之後咧，我哋呢個頭咧設計係咁樣360度㗎。細個呢個咧個 size 就係1米4，1米4呢度。
佢自己較長短，同埋呢度咧可以咁樣打開做個三腳架，有時擺喺腿嗰度做手機支架都冇問題噶。加埋咧，如果有時拉長，如果你擺喺地嗰度要影相，我哋又送埋呢個藍牙遙控器俾你，你配下手機之後咧，配對手機藍牙之後咧，撳下呢度佢就係影相噶啦。呢個可以拆開噶，或者咧手揸住咁樣做個自拍棍，咁樣調完之後呢度影下都可以。運輸都可以，同埋咧呢個仲有呢個功能。如果你唔用手機咧，我哋呢度有加多個呢個螺母口，你擺嗰啲咧依家最 hit 嗰啲 GoPro 啊，或者咧 Pocket 3啊，或者嗰啲有呢啲孔嘅嗰啲影相機都可以嘅，都可以自己安裝上去。手機支架呢個就係擺喺後面，同步用。呢個咧，我哋依家係做緊粉絲特價，我哋原價咧係咪120蚊噶？但係粉絲特價咧呢隻係78蚊一隻，細細個。接落嚟同大家介紹下呢隻手部按摩，佢呢隻嘅話係冇分左右手嘅，可以按埋我哋手部啦，同埋我哋腱鞘炎呢度可以按埋到噶。佢同埋佢呢隻係擺入去好簡單噶，同埋模式都有好多種噶。佢呢隻擺入去，然之後你喺呢度按下開關，佢有3個力度、3個模式同埋3個溫度。佢呢隻好方便，同埋佢嗰個材料入邊嗰個材料個幕布太好舒服，好舒服，同埋佢呢度嘅話加熱嘅話可以加埋上去。佢呢隻嘅話成個就係咁啦。我哋呢隻嘅話都好方便噶，同埋佢呢個嘅話係 Type-C 充電嘅，比較方便啲，成個呢個咁樣。冬天唔係到咗啦咩？手比較乾，容易乾你可以擦啲護手霜，同埋嗰個戴個一次性手套擺入去，切入去，然之後開下模式，可以慢慢按，同埋可以慢慢吸收，手會暖，同埋嗰個唔會好乾燥嘅手，嗰個手部會比較舒服啲咯。依家呢個我哋做緊粉絲特價，原價嘅話係298蚊，依家定落嚟穿到198。接落嚟同大家介紹下呢隻電動沖牙線，佢呢個有啲牙縫啊，或者有啲清唔出啊，或者係清除嗰啲蛇胎啊，呢度啊嗰啲罅都可以全部都可以清洗噶。佢有配上好多個頭，佢入邊呢個頭係標準潘頭，入邊中間呢個嘅話係嗰個蛇頭嚟噶，清洗，同埋呢個係牙周啊，牙周嘅清洗，呢個嘅話就係最尾呢個嘅話係清嗰啲鰭啊，如果係對嗰啲牙套呢個比較啱啲，呢個全部可以擺水入去嘅話可以拉出嚟噶。入水嘅話係呢個打開，然之後可以攤翻上嚟嘅，收埋埋呢度有力度，有3個力度噶，可以帶翻屋企可以試下。呢個依家做緊粉絲特價，原價嘅話係240蚊，依家嘅話係128蚊，就可以帶翻屋企啦。接落嚟同大家介紹下呢個背架，可以矯正我哋背脊嘅肩呢度嘅。佢呢隻我依家身上有着噶，你可以大家睇下。佢呢隻唔同，戴住唔同，同埋可以容易堅持啲咯。之前我自己買咗有隻好難堅持，同埋佢容易痛。我呢隻嘅話喺呢度可以伸縮，大細嘅話都有嘅。我哋呢隻有 S、M、L 3個尺寸，同埋呢度都可以自己調嘅，扣翻上嚟就 OK 嘅啦。佢呢個好方便，同埋最主要呢個嘅話全部都係透氣孔嚟噶，佢唔掹我哋後邊個孔。如果出汗比較犀利講，佢呢個都唔會熱嘅，比較舒服啲咯。同埋呢個材料綁住我哋身上，佢唔同。佢依家我哋做緊粉絲福利噶，原價係128蚊，依家嘅話係58蚊就可以帶翻屋企啦。呢隻好舒服，有3個尺寸，可以到店過嚟試下咯。